直播而家焚燒嘅情形。熱火焚化裝網。我第一個咁樣都唔識喎。幾深啊？呢個最深有咯。一點燭光㗎呢個叫做。哇！你搞咩？你控咩啊？好深啊！你睇下知我度，哇！情況幾咁混亂啊！混亂鼻啊！一喐超鼻啊！而家我哋想試下女幹。嘢啊！超鼻。嘢啊嘛！喂！喂！拜拜，你唔使翻屋企啊？唔使翻屋企咩？喂！你睇一城堡係咁失控喎！咩啊？我自己真係冇我自己我嚟嘅。我睇你啊！你咩啊？你乜嘢啊？出賣朋友啊！工地嚟嘅我嘅，本來俾我㗎，我。喂！攞啲沙掟佢啊！係咁嘅話。個鼻度叫救命啊！唔係啩？真啊！我哋個鼻都可以動啦已經。國家嘅棟梁唔可以咁樣嘅，知唔知啊？識㗎，女裝，係男裝。邊個啊？邊個整出啲火喺度？啲曙光嚟㗎！難道我對愛情已死，多三個好心敷衍？太肥啊！我好肥啊！有冇12點啊？而家差唔多啦，救命啊！11點半啫嘛。誒，仲成個，仲有成半個，仲有成個。唔好內耗，唔好內耗，唔好內耗。好肥啊！喂，做乜嘢？好肥啊！你腳喐唔到，我肯定有。最衰嗰咧你啊！哎，跌咗，穿過咗，穿過嚟嗰度。好肥啊！救命啊！隻腳。係。喂啊！太暗啦！喂，你都太暗喎，影唔到你添。我嬲啦，我哋爬下嚟噶嘛。我未開光喎。有又唔會要啦。冇打。得下次攞個鏟過嚟。你買鏟咪得咯。打咩？哇！城堡失陷啊！喂，5點。順治大佬停手。你先哥。早晨。我屌你！呢部飛機嚟㗎。唔係飛機，係帶視頻機型、視頻手機嚟嘅。但係我哋走到寫住飛機嘅。係咩？水有冇自己城堡啊？唔係嘛，咁快冧咗先。望星月月有紅。我之前咧音樂台咧有首歌係改功能。今日你堆沙。今日你堆沙。邊個喺度屌啊？讓那飄下的裙。起下的旗。